一隻腐骨蚀心的怪眼，一粒内力神秘的宝珠，继续引发这一段离奇曲折的地底奇谈故事。音效广播小说《鬼吹灯》第二部之《龙岭迷雾》，林敬现正开讲。肥仔船呢头啱啱打走咗嗰只人面蜘蛛，忽然之间唔知喺边处又飞咗咗三股蜘蛛丝，霎时将我哋三个人同时卷住，然后一股巨大嘅力量将我哋三个人同时拉起，向住一个山洞嗰度一路直拉过去。坏仔，坏仔啊！哇哇，呢只好犀利啊！喂，你只蜘蛛似乎比头先嗰只仲大只啊！兄，肥仔兄啊，肥仔孙，冇人救到你啊，靠自己！快啲走我旁边，四周围火力咁揸，睇下有龙能够揸住嘅山石，阻佢一阵，阻佢一阵啊！我一边大声咁嗌，一边火力咁将只手四围咁歪，四围咁揸，终于俾我揸住咗一块喺旁边突出嚟嘅石头，我搏命咁揽实佢，出行力咁同嗰股将我要扯向前方嘅大力喺度对抗。我耷低头睇下，只见我脚上面缠咗条好粗嘅蜘蛛丝，呢条蜘蛛丝绝对唔系头先嗰只俾肥仔打走嘅人面蜘蛛可以喷得出嚟嘅，唔通喺山洞里边仲有一只更加巨大嘅蜘蛛可以同时将我哋三人拖喐？你阿爷佢话咁要几咁大只啊？谂到呢度，我更加搏行晒命咁挣扎，想将缠喺脚上嘅蜘蛛丝整断佢。大仔啊，你可唔可以掉把神命刀俾我啊？呢阵时，肥仔船总算喺离我对脚冇几远嘅地方稳住咗身形，佢一只手搏命咁，亦都搲出一嚿岩石，另一只手正喺个衫兜度抄嚟抄去，原本想抄佢把散兵刀，又或者工兵铲出嚟，抄的几抄，佢先至醒起。头先打走嗰只细啲嘅人面蜘蛛嘅时候，已经将把工兵铲飞出去。我谂都冇谂，即时喺腰间嗰度掹出把散兵刀，掉俾肥仔船。接住，我擦，切！肥仔船接嗰把散兵刀，马上顺势一跳。将我脚上嗰啲蜘蛛丝即刻全部都挑断咗，我解脱咗双脚嘅束缚之后，马上扑佢，一手就接过肥仔船手上嘅把散兵刀，三两下手势，亦都将肥仔船身上嗰啲蜘蛛丝斩烂晒。哎呀，大仔仔，今次估唔到我救完你条命，你又救翻我一条命啊！吓，永啊，肥仔兄啊，救下我，救下我！弊大金牙，哎呀，你个老金啊，早知唔好俾佢加入嚟啦，而家正一系陀手冷脚啊，仲讲咁多做咩嘢？再唔救佢啊，佢就要俾只大蜘蛛拖翻嚟巢住里头噶啦！好啦，日月有前冇后，打死把酒，八只仔，我哋上！呢个时候，我同肥仔两个人，即系剩翻肥仔船手上面揸住支龙眼手电筒，然后再亦冇任何嘅照明工具，眼见住大金牙俾嗰只大蜘蛛越拖越远，再唔追佢，咁就迟噶啦！但系我哋啱啱追到两步，弊仔，弊啦！咩事啊？我只手电筒冇晒电啦！果然，肥仔船手上嘅手电筒闪得两闪，就即刻熄咗啦。一下子，我同肥仔船两个人马上就陷入咗无边黑暗之中。弊啦，
睇唔到路喎，根本睇唔到路，咁点追？点追啊？四周围伸手不见五指，我好清楚，而家只要稍微停留一下，耽搁一下，大金牙肯定就会被拖入蜘蛛巢嘅深处，嗰阵时就点都救佢唔到啦。一谂到大金牙可能被嗰只人面蜘蛛用毒素麻痹全身之后，然后再慢慢咁将佢成个人融化，跟住再用佢长长嘅吸管嚟慢慢啜食嘅嗰种惨法，哎呀，恐怕仲惨过地狱嘅酷刑啊！得，无论如何都要救起佢出嚟。我谂都唔谂啦，一反手将自己身上件衫扯咗落嚟，然后将两只衫就绑埋之后，喺肥仔手里边接过咗佢仲剩翻半壶嘅高酒，一淋淋喺件衫度，跟住打火机点着件衫，嘿！我将呢一团已经烧到好似火球咁嘅衫掉咗前边，借住火光。快啲嚟啊，胡兄，快啲嚟啊！我哋见到啦，大金牙而家正系被扯入一个正三角形嘅洞口里边，火光好快就要熄灭啦。我睇清咗方位，同肥仔船一边向前跑，一边将自己身上嘅衫除落嚟，从身上能够点嘅嘢冚唪唥点着，掉咗过去。嗰啲蜘蛛丝显然亦都怕火噶。在火球掟到的地方，那些蜘蛛丝马上被烧断融化，终于，哎，胡兄啊，胡兄啊，揸住我，揸住我啊！就在大金牙即将被人拖入去那个正三角形的洞口的时候，我终于一伸手将他整个人扯住，肥仔船这件事都跑了过来，哎，好感。快啲伸只手过嚟，一、二、三！我同肥仔船好唔容易先将大金牙喺个洞口度掹翻出嚟。等啦，大只仔，我已经将老金身上嘅蜘蛛丝斩晒啦，走啦，快啲走啦，老金，走！好啊，走啊，走啊！老金，扶晒我，嚟！大家快点离开这个鬼地方。这个时候我和肥仔船两个人身上的衫都已经烧得干干净净，如果再烧下去恐怕连底裤都保不住。虽然头先被那只大蜘蛛拖到我们晕晕顿顿，这个时候根本都分不清东南西北，但是无论如何都要离开这个这么危险的地方才行。正当我哋一人一边拖实大金牙只手，就嚟要走翻出去嘅时候，忽然之间，哎呀，我只手啊！老金小心！哎呀，几条蜘蛛丝喺对面个三角形嘅洞口嗰度飞行出嚟，呢种蜘蛛丝就好似一张印度薄饼咁。贴在身上的时候你根本瞓都瞓不得，而且这阵时我和肥仔船两个人已经打大赤了，身体一被蜘蛛丝扯住就更加难以扯得甩。小心肥仔船撑住撑啊，我撑不住了。又是几道的蜘蛛丝飞过来，将我们三个人好似包裹精状咁一齐缠到实，我仲未谂到对策，又系七八条蜘蛛丝喷咗出嚟。睇嚟呢次呢只人面蜘蛛学精咗啦，佢唔系将我哋拖入洞先处理，而系要喺呢树就将我哋扎到成只果精虫咁啦。大只仔，我俾佢哋缠到肉都唔喐得，有咩计？有咩计啊？估唔到我成世都盼望入古墓，哎呀，而家第一次入到嚟，就搞成咁。哎呀，你云，我哋都系冇噶咯。冇咩冇，唔好乱咁。喂，未到最后关头，边个都唔能够放，
讲你。虽然我系咁讲，但系呢个时候我已经感到身上嘅蛛蛛丝将我越战越紧。我只手，我嘅手臂，我条颈，我对脚，嗰啲蜘蛛丝已经一路一路咁向我身体里边勒落去。唔放弃，我点都唔放弃啊！前人身上续命至今，前人身上续命至今啊！又听到嗰把女人嘅声音，佢咁讲咩意思？佢咁讲系咩意思？要续命靠前人，要续命靠前人啊！妙啊！咁讲起。忙乱之间，我双眼一扫，咦，我发现喺前面冇几远嘅地方，亦都有一具俾啲蜘蛛丝粘实晒嘅尸体。呢具尸体早就已经干枯晒，睇嚟肯定系俾嗰啲蜘蛛夹硬咁融化咗佢身体个内脏之后，然后再将佢身体里面所有嘅汁液冚得干干净净，咁先变成而家呢尊咁得人惊嘅蜘蛛木乃伊。呢具蜘蛛木乃伊虽然好似全身嘅水分都俾人抽干晒咁，但佢表面嘅皮肤仲系好完整，身上着嘅衣服仲好似好新净咁。咦？佢身体前边有个包袱，一个好大嘅包袱啊！包袱上面好似有，唔知系咪真系咁啱得咁巧？呢具蜘蛛木乃伊身前嘅嗰个包袱，离我只有半只手嘅距离。我趁住我哋三个人仲未俾嗰个大力抬喐嘅时候，马上一伸手，将个包袱一手拿过嚟。然后我马上将佢一解解开，里面有好多件好特别嘅嘢。不过呢个时候我乜嘢都嚟唔切睇啦，我净系睇见包袱一打开，里面有两支德国嘅驳壳枪。呢两支枪真系可以救我哋一条命啊！我迅速咁掹出个弹夹一睇，里面居然装满子弹嘅，肥仔算有救啦！我将其中一支驳壳枪抛咗过去。即算一二三，我哋就一齐向洞口开枪。好啊，好啊！被蜘蛛丝缠到几乎喐都唔喐得，剩我哋束手无策嘅肥仔船，见到我忽然间好似变魔术咁，变咗支驳壳枪嚟。哎呀，佢都唔知欢喜到乜嘢咁啊！我哋两人马上举枪瞄准，一、二、三。随住我哋嘅枪声响起，嗰只人面蜘蛛显然亦都剧痛咁挣扎咗几下，但系睇嚟呢只蜘蛛可能真系好大只，佢嘅生命力亦都非常之顽强。所以虽然我同肥仔船都各自打出咗一梭子弹，但系睇嚟呢只人面蜘蛛并冇受到最致命嘅伤害。喺蜘蛛丝上传嚟嘅拉力，虽然系突然间松得几松，但系佢嘅拉力，佢嘅并冇消失。皮家伙，阿日仔，似乎你只咁嘅人面蜘蛛连子弹都唔惊，冇理由嘅。可能我哋打唔中嘅妖害，我睇净系用子弹系唔可能完全消灭呢只怪物。皮仔船，不如我哋烧死佢咯！吓、啊，用咩烧啊？我哋两个打大赤辣啫，大金牙仲未啊嘛，掹咗佢件衫出嚟。好，你还我一于同佢尽地一哭，有前冇后，打死罢休。你啊！
肥仔船除咗大金牙件衫落嚟，等我点着之后，坐能力咁向住洞口嘅一掟，我哋几个人都估唔到，大金牙身上嗰件衫烧成嘅火球，只啱啱掟入洞口里边。睇嚟嗰啲蜘蛛丝同埋人面蜘蛛都好怕火噶，霎时之间，好似半座山洞都即刻被点着晒咁。红红烈火之中传出一阵阵嗰只人面蜘蛛嘅惨叫声，呢阵时我先睇清楚啦，原来嗰个三角形嘅山洞系一座人工嘅建筑，完全嘅木头搭肩而成，可能为咗保持啲木料嘅坚固，又混合咗松枝、牛油等等嘅嘢搽喺木头上边。呢座木制嘅建筑大约有成七八间平房咁大细，都唔知建喺度做乜嘢用。喺木头建筑嘅四边，系一句句俾人面蜘蛛吸干咗嘅尸骸，有人亦都有各种动物，俾呢只人面蜘蛛吸食咗身体上所有嘅水分，相当于对尸体做咗一次脱水嘅处理。虽然啲尸骸外边都被人面蜘蛛嘅蜘蛛丝包裹住，但系仲可以见到佢哋生前被慢慢折磨死嘅惨状，因为人人面上都有一种痛苦而扭曲嘅表情。不过，随住而家山洞里边啲木头嘅燃烧，喺火场里边有三个巨大嘅火球都不断咁扭曲挣扎。过咗一阵，佢哋有啲被火烧死，有啲被倒塌落嚟嘅石头木料砸死。渐渐，嗰三只人面蜘蛛终于亦都变成咗三具焦炭。因为呢啲木头同埋大石头建成嘅建筑物究竟咩嚟噶？点会有人面蜘蛛将佢做咗老巢嘅呢？我睇啊，似乎呢个系个特别嘅祭坛，呢啲人面蜘蛛都唔知系咪俾人召唤嚟守护，唔知边个朝代嘅古墓啫。白日仔，老金，你睇下，你嚟睇下，嗰度仲有一只人面蜘蛛啊！吓咩话？我同大金牙两个人都大吃一惊。顺着佢手指嘅方向望去，果然喺火光之中又出现一张巨大嘅人面。呢张人面比头先我哋见到最大嘅嗰只人面蜘蛛后背上花纹形成嘅人面仲要大出几倍。只不过呢、这个人面唔单止好似系人面蜘蛛上面嗰个样，同嗰座喺西周周灵冢里边出现嘅石头棺角上面吊住嘅人样，亦都几乎好似一模一样咁噶。哦，呢张人面应该唔属于人面蜘蛛嘅，系咩？我哋几个人定神一睇，火光消散之后，原嚟嗰张好似人面蜘蛛咁嘅巨大嘅人面，是雕在一尊好大的青铜鼎上，鼎身上面就住着这个古怪的人面。哇，这么怪的，你说这只青铜鼎是不是也是来自幽灵冢的其中一部分呢？我看不似了，应该古代的人将这种残忍的人面蜘蛛当成神的化身来崇拜，所以先特登喺佢哋嘅巢穴呢度修建咗呢只神庙，用嚟供奉。喺奴隶社会里边，草菅人命非常之闲事，话唔定嗰啲人或者得到呢只蜘蛛神嘅保佑，都唔知牺牲咗几多奴隶嘅性命。今日我哋拆咗佢个老巢，都算系替天行道咯。虽然我咁样安慰住肥仔船，
但我亦都諗到嗰座西周嘅周陵墓，或者就同呢一座供奉住人面顶嘅祭坛有某一种特殊嘅联系，或者嗰座西周嘅古墓俾人毁坏之后，由于呢度系地底山洞嘅深处，非常之隐蔽，所以呢个咁嘅神庙祭坛先可以保存落嚟。只不过事实系咪咁，都只有嗰啲研究西周历史嘅人先可以多少知道翻啲啦。我以为今次呢入嚟到斗又要空手而回，吓估唔到呢度仲有一座咁大嘅人面顶噃。嘿，啱晒啦。嗱，如果你话呢一阵间啲火熄咗，我哋搬走呢座人面顶。呢件嘢唔系西周，都已经起码汉朝噶啦。你话如果能够将佢搬翻北京城，起码都换翻几层楼翻嚟啦，系咪啊？啊！大金牙呢阵时亦都镇定咗好多啦。胡兄啊，肥仔兄啊，我睇呢座人面顶呢，都唔系咁容易有福消受噶。你咁讲咩意思啊？一嚟呢座人面顶嘅年代实在太过久远，如果攞出去卖嘅话，话唔定钱未赚到，要俾人捉出去杀头都似。我睇呢座顶，既然系啲人面蜘蛛嘅巢穴，唔系咁简单，话唔定啊，上面都唔知锁住几多被佢吸食过嗰啲人嘅冤魂喺处啊！呢啲咁邪嘅嘢，我谂都系绝对唔好掂好啦。一年个脑筋啊，眼睇住就嚟发大达噶啦嘛！喂喂喂，你唔系而家先搞埋啲咁嘅迷信嘢啊嘛？我先费事睬你啊！呢座顶无论如何，我一定要搬佢翻去噶啦。胡兄啊，你劝劝啊肥仔兄啊，你劝下佢啦。喺呢处，我等咗几百年，原嚟你就喺呢处，就喺呢处。忽然间唔知点解，我全身好似俾一股莫名嘅力量控制住，成个人忍住。一步一步咁就向住嗰个人面顶即行过去。喂喂喂喂，快啲仔，你做乜嘢啊？胡兄，你做乜嘢？做乜嘢啊？我都唔知，我嚟啦，骷髅，我嚟啦！哎呀，快啲仔，快啲仔！胡兄，胡兄，我忽然间成个人扑喺人面顶嘅顶身上边，个头一阵金星乱舞，成个人就晕咗过去啦。鬼吹灯之龙岭迷屈，原著天下霸唱，改编播讲林敬，音效制作郭建文、胡正熙。本集故事就讲到呢度，欲知后事如何，请继续留意下一集。一只腐骨蚀身嘅怪眼，一粒来历神秘的宝珠，继续引发这一段离奇曲折的地底奇谈故事。音效广播小说《鬼吹灯》第二部之《龙岭迷屈》，林敬现正开讲。当我的头身不由己咁扑喺咗个古顶上面嘅时候，我只觉得自己眼前冒起咗一阵金星，跟住喺恍恍惚惚之间，我好似成个人
飘浮起嚟咁，一直向住个古顶入边飘入去。父郎，父郎，我揾咗你好耐，原来你居然喺呢处，你。公主，估唔到相隔咗几百年，我哋终于可以相见。我古墓之中醒翻之后，就一直盼住你嚟，点知莫名其妙咁就消失喺一片虚幻之中。我都唔知点解会到咗嗰个好可怕嘅地方。我知道，当我带着几位义士潜入古墓的时候，我哋眼白白咁睇住，载住你的棺椁忽然间消失得无影无踪。就在我哋惊慌失措之际，我哋几个人就被那只可怕的人面蜘蛛袭击。我就从此困身在古顶之中，那两位义士一早就挨受不住烟消云散，而我只是凭藉着一个信念，哪怕我只是最后剩下半点魂魄，我希望能够挨到同你重新相逢。父郎，我个好郎君，估唔到相隔咁耐，我哋终于可以重新相见。以后无论再发生乜嘢事，我都唔会离开你嘅身边。公主，可惜我哋冇几多时间。天光之后，我就要烟消云散。为什么要咁残忍？为什么我哋啱啱再见，你大只仔，你做咩啊？胡兄，你见点啊？冇乜嘢，我头先做乜嘢？你头先一头冚埋个顶嗰度，我以为啊，你自己觉得仲唔够辛苦添咧？喂，你冇事啊嘛？系卢兄，你唔系撞到乜嘢古怪嘅事情啊嘛？吓，冇嘢啩？冇嘢。嗰只人面顶咧，快啲带我睇下，睇下顶里面究竟装住乜嘢？好啊！我哋三个人行得嚟嗰只巨大嘅人面顶身边，仔细一睇，只见喺顶身入边，一副唔知系乜嘢朝代留低嘅盔甲打斜咁瞓喺里边。我伸手轻轻一摸，嗰副睇落去原本用好完整嘅盔甲，马上就已经系化为灰烬。喂，胡兄，肥仔兄弟啊，唔好喐住，大家睇下睇下，喺嗰堆灰烬中间有一条金簪啊！我喺嗰堆盔甲化成嘅灰烬中间，攞出一支露出嚟嘅形式非常之古雅高贵嘅金簪。哎呀，你睇下呢支金簪个色样几咁古雅，我估啊，应该同你哋嗰只绣花鞋啊差唔多年代，都系唐朝时候嘅古物嚟噶。哎呀，呢支金簪先至认真值钱啊！系咩？喂，系咁噶？你唔会睇错啊嘛？呢支金簪真系好嘢嚟，梗系好嘢啦！嗱，你唔信咧，你知啦。好啦，我唔同你讲咁多啦。嗱，
你知金盏日月归我哋几个啦？诶，唔好攞咩话？笨仔，你讲咩啊？我想挖个氹，好好地地咁将呢支金盏同埋你哋盔甲化成嘅灰烬埋咗佢。咩话？你金盏同埋呢堆灰？肥仔兄啊，我谂呢，胡兄咁做一定。如果你有嘢收埋嘅，唔该攞出嚟，大家一齐分咗佢嚟食啦，好唔好啫？肥仔兄，你讲乜嘢啊？我同你哋一样啊，大家都已经肚饿咗好耐噶啦。啊，你个白日仔仲唔炸低噃？喂，我冇闻错嘅。嗱，你身上啊飘住一股朱古力嘅香味。你仲唔系收埋粒朱古力喺你嘅衫袋里边咧？嚟嚟嚟嚟嚟，快啲攞出嚟，大家分咗嚟食啦！哇，呢阵时闻到啲朱古力味道啊，我真系几乎流口水流到条脷都咬亲啦！我边度有半粒朱古力喺身啊？唔信嘅，你炒啦！啊，边有理由呢？喂喂喂，大金啊，你闻下。哇，系咪好香朱古力味呢？冇错冇错，喂，真系朱古力噃、啊，胡兄啊，啊，你快啲嚟闻下。不过呢，我话呢阵朱古力味啊，唔喺你身上闻出嚟嘅，而系喺个山洞嗰处散发出嚟嘅。肥仔船咁讲，佢可能呢就是、肚饿得滞，自己产生幻觉啫。乜大金牙都系咁讲，咁认真古怪噃。我仔细咁喺个洞口前边用鼻哥索咗索，果然闻到股浓烈嘅牛奶混合住可可嘅香味，一直咁向住我脑海里面直冲埋嚟。一闻到呢股咁奇妙嘅香气，马上。我身上原本嘅伤痛好似都开始唔痛，而且原先周身上下嗰种讲唔出嘅疲倦，而家一下子就走晒。再闻得几下，只觉得自己四肢手脚都唔知几咁舒服，好似霎时间就重新充满力量咁。哎呀！呢啲味道认真好好闻噃，真系好似真好似上天赐落嚟嘅香味咁啊！我哋三个再忍唔住啦，举蜡烛行入呢个黑麻麻嘅山洞里头。咦？喂，冇错啦，冇错啦，佢哋香味就喺呢嚿岩石嗰度传出嚟噶。肥仔船指住山洞里边嘅一块岩石，佢明明睇见嘅只系一嚿岩石。但系就已经流晒口水，好似忍唔住连岩石都要扑上去咬翻几啖咁。我举蜡烛，仔细咁照照上边嘅岩石，只见呢块大石就好似一段树干咁，外边系棕黄色，又好似包咗层皮浆咁，有几块露出嚟嘅地方都已经系呈出半透明嘅状态。石头上面布满咗碎裂嘅缤纷花纹，俾蜡烛一照，石头嘅纹理都似乎喺度隐隐流动。嗰啲好浓郁嘅香味就系呢块石头上面发出嚟噶啦。好嘢啊！哎呀，胡兄，我哋今日嚟认真发达咯。你睇下呢块石头系咪咁大块嘅蚊香蛹啊啦？呢块蚊香蛹又叫金香蛹，认真系宝贝嚟噶。金香蛹，我曾经听人讲过话叫做咩？有眼不识金香蛹，千金难求金香蛹。哦，原来啲金香蛹就一块咁嘅石头嚟。我以前仲以为佢一位好靓女嘅千金小姐添。哎呀，胡兄，呢样嘢你就唔知啦。呢件咁嘅嘢以前啊，只有皇家先可以御用啲咁样嘅宝贝。曾经试过呢，亦都有啲人听个道斗啊，喺古墓里边盗过出嚟，但系好少有人识得佢啊。
呢件嘢妙用无穷，越喺干燥嘅环境之下，佢嘅香气越浓郁。曾经有人写诗赞过佢话：世间未闻花解语，如今却见玉生香。天公造物难思议，妙都无穷属甚长。我以前都收过一块仔，系人哋倒斗啊倒出嚟嘅，不过先得个手指甲咁大块。你话啦，嗰块咁细块嘅蚊香玉已经卖到几多钱啦？20000多银呢？哇！你话而家呢有成咁大嚿嘅蚊香玉，咁啊真系认真发大达啦喂！哇！原来有件咁好嘅宝贝啊，咁都好啊！估唔到呢次啊，祖师爷有灵。虽然我哋入古墓嗰度乜都揾唔到，但系出到嚟，反而有件咁嘅宝贝，倒算系有啲补偿咯。不过，喂，各位，我唔怕提醒大家一句啊，而家我哋仲喺蜘蛛嘅巢穴里边。话唔定嗰啲咁嘅人面蜘蛛未死症，求其而家一只出嚟啊！我哋几个人都未必抵挡得到噶噃，仲系快啲揾路出去吧啦！说话虽然系咁讲啫，但系呢、這个蜘蛛巢啲道路咁鬼复杂，我哋呢又俾人拖咗咁耐，早就荡失晒路啦，点样揾路出去呢？我谂呢一斗人面蜘蛛，肯定是西周古墓的墓主以前因为喜欢养这种蜘蛛，所以先在自己古墓附近收起一座这样的蜘蛛巢，然后又有人将奴隶捉来给那些蜘蛛来吃，等他们可以在这里繁衍生息。后来古墓被人破坏之后，又或者他家族没落之后，就没有人再捉奴隶来这里喂这几只蜘蛛，所以他们咁先要周围觅食啫。既然他要周围咁揾食，想必这个地方一定会有出口的。仲有头先我们之所以能够执返条命打退那只蜘蛛，全靠就是之前来倒斗的一路前辈留下那两支薄荷枪。所以我想得人要救你自己的性命，我哋亦都应该好好咁将呢位前辈嘅遗体安葬。靠住蚊香草奇妙嘅提神作用，仲有我哋原来嘅记忆一路摸索住，喺我哋就嚟筋疲力竭嘅时候，我哋终于由嗰个阴暗嘅山洞之中行翻嚟阳光之下啦。老胡啊，你个背脊点解生咗一块人面出嚟嘅？我啱啱卷出山洞，正想大声欢呼，突然之间听到大金牙喺我背后讲咗句咁嘅说话，当堂吓咗一跳。咩话？我即时拧转头望望自己后背，你乱噏乜嘢？咩我后背有个人面生喺边度啊？系边个样啊？你唔好吓我噃！头先在古墓之中，我已经被人吓得好交关的了。胡兄啊，我吓你做乜嘢呢？嗱，唔信你叫人嚟睇下啦。肥仔兄，你睇下。肥仔船呢个时候双手正系揽住个大嚿蚊香玉岩石，听到之后佢即时放低个岩石，喺我背脊嗰度仔细睇下，系噃，喺两块肩胛骨之间。有个手掌咁大细，不过我觉得佢唔似系一个人嘅面，你呢块类似胎记咁嘅嘢，更加似一只眼啊！咩话？我后背生咗只眼？听到肥仔船呢句说话，我更加觉得心凉啦！唔妥，唔妥，非常之唔妥啊！一想到对眼，我首先想到的就是新疆沙漠之下那座精绝古城和那次好像噩梦一样的回忆，被我在战场上曾经遭遇过的那些惨烈的情景。精绝古城的遭遇
亦都只系不相上下。老胡，你仔细睇下，我后背生出嚟呢只眼，似唔似我哋喺精绝古城里边曾经见过嗰种眼球嘅造型呢？就系肥仔船仔细咁睇住我背脊嘅时候，忽然之间，肥仔兄啊，你嘅背脊亦都生咗只眼噃？咩话？唔系嘛？系啊，而且睇个样啊，你哋呢两只眼，你似乎都好似一模一样咁啊！吓，唔系啊嘛？我同肥仔船两个人听到，大家都傻晒。我哋嘅背脊都生咗只眼，咁睇嚟，呢个就绝对唔系巧合。睇嚟，亦都唔系同大金牙一齐嘅时候搞出嚟嘅。十有八九，我哋背脊生出嚟嘅呢只眼，都同嗰次去新疆精绝古城嘅经历有关。唔通嗰次探险之中侥幸生还翻嚟嘅人，都俾嗰个深不见底嘅鬼洞诅咒咗，所以我哋大家嘅背脊都有咗呢只怪眼？我记得前几日过咗黄河遇险，全身湿透，喺招待所冲凉嘅时候，仲未发现边个身上有一块咁奇怪嘅红印，有只咁嘅怪眼。咁即系话，呢只怪眼系呢两日先出现，会唔会系喺龙岭古墓里边感染咗某种嘅病毒？然后，只但系如果同龙岭有关，点解我同肥仔船两个都有，而大金牙就冇呢？唔通大金牙对呢种病毒有佢嘅免疫力？老啊，你都唔使乱谂嘢啦，唉，放松多少啦。冇乜大不了嘅，虽然话有只怪眼喺树啫，但系又唔痕又唔痛，翻去冲凉嘅时候，或者捽得个两捽，话唔定就捽到佢冇咗咧。今次我哋得咗咁大嚿嘅蚊香肉啊，应该高兴啲齐啊嘛。的确应该高兴，但系唔知点解，我个心始终都好似压住嚿大石头咁，又点样可以高兴得起身呢？翻到招待所准备冲凉嘅时候，无意之中，老柳发现咗我背后嘅嗰只怪眼。啊，胡老板啊，乜？我觉得你背脊呢只怪眼呢，同住喺我哋招待所嗰位研究古文字孙教授，佢成日话佢怪眼乜咁似嘅，系咩话？研究古文字嘅教授，佢成日都话一只怪眼同我背脊个怪眼好相似，究竟系点回事啊？老友，你快啲讲俾我听。其实呢件事都冇咩咁出奇啫。嗱，前嗰段时间呢，有支考古队专门就嚟我哋呢处呢考察咗古墓，听讲嗰座古墓系唐代嘅风水奇人李淳风㗎喎。佢就喺李淳风嘅棺材夹层嗰度发现一种古文字。听讲话，如果解开咗呢啲古文字之谜，就可以解开历史上嘅好多个疑团咯。所以当时嗰个考古队啲人都唔知几咁重视，派咗专人专机，要将刻喺龟片上面嗰啲古文字运翻去北京佢哋嘅研究所嗰处。点知嗰架飞机升空冇几耐，就已经系失事爆炸啦。咩？自从嗰次之后，孙教授啊点都唔肯走啦。佢话无论如何都要留喺树，将古文字嘅秘密解读清楚之后，然后再走。我成日都见佢喺本簿度画嚟画去，画咗好多奇离古怪嘅文字，其中最多嘅就是好似你背脊嗰只怪眼一样，嗰个咁嘅符号咯。咩话？
孙教授研究的古文字里头，都有好多好似我怪眼咁嘅符号。哎，老杨，你可唔可以带我去见下呢位孙教授啊？鬼吹灯之龙岭迷屈，原著天下霸唱，改编播讲林敬，音效制作郭建文、豪正熙。本集故事就讲到呢度，欲知后事如何，请继续留意下一集。